大家好啊，香港人好啊。最近發生咗好多事啦。小弟自己又有啲事發生咗，所以推遲咗出片啦。另外香港亦都發生咗好多事啦。祝香港人平安啦，係啦。大家都好開心啦。唯有係咁啦嚇。OK，呢個呢係一個我睇日本四國踩單車嘅片嚟嘅。而呢，主要嚟講都係影相嘅。事關呢，小弟呢就去日本嘅時候呢，就攞錯咗起行嘅時候攞錯咗個背囊，將我部 GoPro 擺咗屋企，然後孭咗第二個背囊上機，搞到呢，我就冇咗，其實都冇咗少少嘢嘅，因為我背囊唔係裝好多嘢嘅啫，只係去到嘅時候話其實最主要係好彩就係我啲電呢，我冇擺喺嗰個背囊度，所以我啲電可以帶埋過去。即係我擺咗喺新嗰個背囊嗰度。OK， 搞到拍唔到片啦，拍唔到路線片，但係可以拍到一啲相啊，同埋一啲少少嘅短片嘅，俾大家睇下啦。而如果大家想知道嘅路線係點樣踩嘅話呢，咁你可以參考翻我3個 Apps 啦，同埋或者係佢哋其實四國一周呢，即係四國一圈呢，係有個官網嘅。佢哋自己本身係整咗一個叫四國一周嘅官網，你打四國一周就揾到噶啦。裏邊呢都會幾詳細咁介紹翻呢嗰個行程嘅安排啦，同埋一啲區域裏邊嘅一啲特產啊，或者一啲一啲旅遊嘅資訊啦，係啦。你可以參考翻佢哋嗰個官網裏邊嗰啲嘢嘅，然後就作出個行程嘅。而我去就去咗20日，實際踩四國嘅話呢，一個圈呢就13日，其實就唔需要咁耐嘅，只不過就係我大概其實10日至11日就完成噶啦，甚至乎你再踩快啲，你可以再快啲都得嘅，係啦，因為1000公里其實都唔算話好長，我話踩咗999.5公里嘅，係啦，我冇特登去砌夠1000嘅，呢個佢話係999.5，咁999.5咯嚇。全個 trip 我踩咗1200幾公里嘅，唔記得1200幾啦嚇。另外呢，就如果每一日嘅話呢，平路方面嚟講嘅話呢，就冇乜特別嘅話呢，我就可以踩到100公里一日嘅。但係呢，如果當我發現佢有斜路啊，又或者佢有啲特別啲嘅狀況嘅話，譬如我要坐船先可以去到啊，又或者嗰個地方我覺得逗留方面係會多啲嘢玩嘅話呢，咁我就會選擇嗰日會踩少啲嘅。譬如話我又去過鬼島啦，即係男木島同埋女木島。女木島係鬼島啦，男木島係貓島啦，係啦。如果你有興趣嘅話呢，可以去到嗰邊就坐船過去嗰邊玩嘅，可以跨島玩嘅。但係就冇帶單車去嘅，我咪擺個單車喺酒店，然之後叫佢看住。我去完之後翻嚟攞翻咁嘅啫。另外就去到名門嘅話呢，又參觀過，即係坐船去參觀佢哋嗰個名門船窩啦。呢啲都係呢啲當地嘅一啲旅遊景點嚟嘅，可以去可以唔去嘅。如果你只係志在環繞一圈嘅話呢，咁你可以撇除呢啲嘢，呢啲咁嘅附加嗰啲旅遊嘅。如果你係想係去，即係叫做我唔算叫深度遊，不過呢，你叫做多啲玩景點嘅話呢，咁就會玩多少少嘢咯。有陣時我會踩過去有啲餐廳去，譬如話，因為佢四國係盛產剩魚咁，唔係鰻魚啊嘛，盛產鰻魚嘅，咁所以我都會特登踩去鰻魚啲飯店嗰度，唔係鰻魚嗰啲餐廳嗰度咧，就特登食佢啲鰻魚嘅，係好好食嘅，係啦。另外咧，就如果當食方面嘅話咧，咁除咗啱啱講開食鰻魚啦，日本食嘢咧就其實即係都冇乜嘢大問題噶啦，其實都冇得輸嘅，佢啲嘢食基本上間間都好食噶啦。你食到唔好食嘅話，都真係你唔好彩嘅嘢，係啦。佢食方面嘅話，我諗都係中西日方面啦。其他國家嗰啲嘢食講係好少嘅，有話都唔值得去日本嗰邊食其他國家嘅料理啦嚇。即係冇理由去日本食個越南菜啊嘛，係咪先？冇理由喺日本食個韓國燒啊嘛，係啦。呢啲去越南食，或者去美國食，或者去韓國食啦嚇。OK。另外呢，佢哋都當地都會有好多國家，唔係好多地方都有自己嘅當地嘅特產嘅。你可以參考翻佢哋自己嗰個官網嗰邊介紹。好啦，話呢嗰度啲人呢，好唔好話呢？人的而且確佢哋真係好有禮貌嘅。你話好冇人呢？咁又唔一定嘅，係啦。
譬如話我都有2-3次俾車逼我啦，即係踩馬路嘅時候啊。咁其實未必一定係壞人嚟嘅，只不過佢可能迫於無奈，咁嗰陣時嗰條路況唔容許我讓我太多嘅路線咁解啫，唔讓佢讓我咁多嘅空間俾我踩單車咁解啫。咁但係實際係咪真係咁呢？我唔知啦，因為我唔識佢，亦都訪問唔到佢嘅。只不過我都有試過俾車逼我，即係逼埋嚟我嘅單車嗰度啦，咁樣過我嘅係啦。咁啊基本上都係咁上下啦。咁啊，車衣方面嘅話呢，咁我就帶2套衫、2套衣、2套車衫去嘅。咁其實實際上基本上都只係着一套啫，只係間唔中想話有多套換下咁解嘅。咁啊，一套就夠噶啦。咁但係如果你想話帶多套都冇問題嘅。咁啊，我帶2套啦。咁另外呢，平時瞓覺或者出街食飯呢，就着一套，就會帶一套衫咯。係啦，帶多套衫就愛嚟食飯啊、瞓覺咁用嘅。咁另外仲帶2條底褲啦，係啦。咁啊差唔多夠噶啦。因為一般嚟講，日本啲酒店咧都會有衫俾你着嘅。咁如果你嗰套自己瞓覺或者出街食飯嗰套，你覺得污糟嘅話咧，你係可以着翻酒店啲衫褲咧，然之後去洗咗你自己嗰套衫，洗完之後即刻乾翻咧，之後就着翻去就得噶啦。所以唔使帶咁多嘅襪咧。你就要睇下究竟你着唔着拖鞋啦。如果你唔着拖鞋嘅話呢，我係着拖鞋踩嘅。咁所以呢，我係冇襪呢一方面嘅擔憂嘅，係啦。最多就係領單車帽嘅啫。咁另外就住呢，記得住方面嘅話呢，你一定要留意翻星期六嗰晚嘅酒店，你一定要預早訂。你預早要2-3日訂嘅，即係話你星期1、2、3，你可以呢星期1先至訂星期1嗰晚嘅酒店都冇問題。星期2、星期3、星期4都可以咁做嘅。你出發，你離開咗自己間酒店啦，之後先再揾你下一間酒店去邊度都得嘅。不過呢，就可能選擇上嘅話呢會比較少啲咁解嘅啫。咁就似乎你直情去到目的地，你先揾酒店嘅話都冇問題嘅，係啦。但係呢，星期5開始呢，你一定要揾晒星期5、6日呢3日嗰啲酒店噶啦。你一定要安排好晒你嗰3日究竟點踩法嘅。咁呢個就因為星期5、6日嘅話呢，尤其是星期六到星期日呢一個酒店呢一晚嘅酒店呢係好 full 嘅，係啦。因為日本人自己本身國內嘅旅遊都好做得好好嘅，咁所以佢哋日本人自己都會周圍去嘅。咁啊，呢個就注意翻酒店方面嗰個 booking 嗰個問題啦。咁你當然啦，如果你真係規定你自己一定要依日去到依日，你去到依日就去到依度，去到依度，去到依度嘅話，咁你梗係 book 晒所有酒店冇問題啦，係啦。咁如果你話你唔想咁個行程 call 得咁緊嘅話呢，即係好似我咁，即係踩到邊瞓到邊咁嘅話呢，咁就當日先至再訂酒店都冇問題嘅。咁另外就其實仲酒店嘅話呢，其實好多巧妙嘢喺度邊嘅，不過就唔講咁多啦。呢啲如果有機會嘅話，再有人問嘅話，我再解答翻你啦。係啦，你可以留言問翻我嘅，因為都幾多巧妙嘢入邊嘅。咁好啦，咁啊另外踩嘅時候話呢，啱啱踩緊話有車逼啦。咁有陣時因為有陣時呢，我哋會過隧道啦，有陣時會過天橋嘅。咁喺日本話呢，係可以踩隧道㗎。隧道嘅馬路又踩得，隧道側邊呢，佢會有一條行人路，嗰條行人路你都可以踩得嘅。有啲甚至乎有欄杆攔住咗，分開咗行人同埋汽車嘅。咁所以你踩翻入邊都好安全下嘅，除非你真係好想踩馬路啦。咁如果唔係話，你可以踩翻行人路冇問題嘅。甚至乎佢有啲隧道呢，係可以喺隔離呢開多一條隧道俾你嘅單車踩嘅，係啦。咁你呢個去到嗰度，你見到嗰度究竟你應該點踩嘅嚇？冇辦法嘅話，你咪踩馬路咯。如果你唔中意踩馬路嘅話，你咪盡量踩翻呢啲咯。如果你中意踩馬路嘅話，你直踩過去就得噶啦。天橋呢就係分2種啊，就有啲可以踩得，有啲唔可以踩得嘅。踩得嘅天橋嘅話，佢差唔多叫做一定係有不過講翻先，頭先嗰度有條橋呢係會自己升降嘅，唔係自己有人控制係升降嘅。咁就有車過嘅話呢，佢就會降翻條橋落去俾架車過完之後就升翻上去嘅。咁我就咁啱得咁巧見到，即係我去到嘅時候有架車要過，所以我就可以上到去拍條片啊，同埋影下相咁樣咯。
天橋嘅話呢，有分有得踩同冇得踩啦。有得踩嘅話呢，佢會有條單車徑俾你踩嘅。如果冇得踩嘅話呢，佢會禁止你上去嘅。咁而冇得踩嘅單車徑，即係冇得踩嘅天橋嘅話呢，如果你真係夾硬踩嘅話，其實都真係幾辛苦嘅，因為佢哋啲天橋唔俾你踩嘅話呢，係一定係好高嘅天橋嚟嘅。咁包括就係由尾道至到向島嗰條啦，咁你基本上都係坐船噶啦。咁另外4個方面嘅話，佢會有一條，我只係見到一條啦，我唔知會唔會有第二條啦。咁啊見到一條呢，就係我有踩到佢嘅時候話呢，佢一條係好高好高好嘅橋嚟嘅，嗰條係唔俾單車踩嘅，亦都唔俾行人過嘅。咁你有咩方法呢？就係一係就去翻主要幹道嗰邊，主要幹道呢就會比較近山嗰邊啦，咁佢就會有條橋俾你過翻去嘅，咁佢可以俾單車踩嘅。咁另一個方法就係有船搭嘅。咁我嗰次呢，就因為比較近碼頭嗰個位，咁所以我就選擇咗搭船嘅。咁搭船亦都唔使錢嘅，咁我覺得好好嘅，佢俾當地居民一個方便去過河過海啦，過海嗰個位嘅，咁啊 OK 幾好嘅。好啦，咁就差唔多7,788啦。咁啊沿途啲風光嘅話呢，咁啊大家可以睇翻條片啦嚇。咁基本上我係好少跟 Google 嗰個地圖踩嘅。咁 Google 嘅地圖有開嘅，只不過開嚟呢就係睇翻我而家係究竟去到邊，同埋我個方向係向緊咩方向咁解嘅啫。主要嚟講，我見到有啲咩路呢，我就踩咩路噶啦。甚至乎我係主要勾翻一啲海邊嘅路出嚟先踩嘅，我係會特登踩去海邊嗰邊嚟踩嘅。因為呢，主要幹道呢，其實4個都唔係話冇車嘅，主要幹道話係有多車嘅，甚至乎會塞車嘅。如果喺繁忙時段嘅話，咁你踩海邊嘅話就會少車好多噶啦。咁而呢，海邊嗰邊亦都會有靚啲嘅餐廳嘅。咁如果你食晏嘅話呢，踩海邊呢係會容易啲揾到一啲靚海景嘅餐廳嘅食晏嘅，係啦。咁你去到酒店嘅話，咁啊自然就會睇翻咩啦？咦，條橋而家先出現嘅，係啦。呢條橋呢就係頭先我啱啱以為過咗添。呢條橋就係啱咁巧有車經過，咁所以佢落翻嚟，咁我就可以上影下相啦，同埋拍條少少短片，係啦，俾大家睇下佢點樣降落去咯。OK，咁大致上係咁多啦。咁睇下你帶嘅行李嘅話呢，其實行李方面我就唔係帶好多嘅。我去嘅時候話係21 kilo 左右啦，係啦。因為呢，如果你帶單車去嘅話呢，如果係普通航空公司嘅話呢，你係有機會可以訂到20公斤嘅行李嘅。咁當然啦，而家係好多都23公里嘅，23 kilo 嘅，唔係公里 kilo 嘅，係啦。咁就會比較容易啲唔過嘅。咁但係呢，如果你真係訂到20 kilo 嘅話呢，咁你就要小心啲啦，係啦。咁你要睇翻你自己嗰個行李去程嘅時候話呢，就係幾多度啦。翻嚟呢，你就唔使奢望可以20 kilo 噶啦，翻嚟你一定過噶啦。翻嚟呢，我就係訂30 kilo 嘅。咁行李嗰邊嘅話就係咁噶啦。咁條片亦都完噶啦。咁多謝大家欣賞。咁呢個就係上篇嚟嘅。咁遲啲剪好咗，下篇會繼續鋪出嚟嘅啦。咁多謝大家欣賞。如果有咩疑問嘅話，就留言啦、like、subscribe 同埋 comment 啦。拜拜，完。